咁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我哋喺青衣聖多默宗徒堂呢度共聚啦，其中一個嘅原因係要祝福呢一個嘅雕塑家Timothy係一位加拿大嘅教友嘅，佢俾呢個雕塑名咧叫 sheltering，勉強我哋翻譯為咧即係庇護啦、蔭庇啦、保護啦係呢個意思。4月27號，夏志誠輔理主教嚟到青衣聖多默宗徒堂，為呢座名為 Sheltering 嘅雕塑祝聖。佢提醒教友透過聖神嘅力量，喺有需要嘅人身上睇見耶穌嘅容貌。咁大家咧好明顯睇到呢一個人咧係一個象徵咗嘅人啦，係一個露宿街頭嘅街友街上嘅神。佢瑟縮喺街頭啦，邊個嚟到俾佢庇護嚟到護守住佢咧？象徵性地有聖神喺鴿子拖住一塊布咧嚟到可能佢冰冷嘅身體啦，冇乜嘢嘅保護啦咁樣。邊度揾到呢隻雀仔咧？邊度揾到聖神咧？各位姊妹，我哋嚟個見證，我哋領咗聖神，等我哋咧都讓聖神感動我哋，去照顧、去庇護我哋身邊嘅可能真係無家可歸嘅人，又或者心裏邊咧唔知道家喺邊度嘅人，到等我哋靜一陣間，繼續我哋嘅祈禱。當日香港教區以移民同埋難民為主題，舉辦咗希望嘅朝聖者心靈朝聖之旅，接近180人參加。大會邀請咗聖雲先會香港中央分會主席孫漢華介紹本港嘅難民情況，並同難民家庭進行對談。喺香港喺2024年嘅12月尾嘅統計數字咧，即係喺入境處嘅記錄嘅難民數字咧係13900人。佢提到香港嘅難民主要嚟自印尼、越南、巴基斯坦、印度、孟加拉同埋菲律賓，語言障礙成為佢哋最大嘅挑戰。My challenge is now my children, especially their education, and so now we have only that hope because we don't have any hope now because we cannot work here and nothing. So my challenge is only that. 以難民身份留港14年嘅 Peter， 由當年嘅年青人變成一家5口嘅家庭。難民身份令佢無法喺香港工作，只能依靠政府嘅津貼維持生活。另外，亦都邀請咗聖多默宗徒堂嘅英語團體代表，分享外籍勞工在港嘅生活。夏主教喺回應時寄語在場人士：多謝天主啦，我哋冇走到去第二度，唔知點算係咪？好似難民咁，我哋冇感恩咁要識得多謝天主。第二咧就係除咗睇自己之外，睇其他人佢人嚟噶，我哋嘅兄弟姊妹人呢個字咧就一撇一捺你又挨下我，我又揼下你，係咪？今日我幫你，聽日你幫我咯，好似佢哋咧有啲苦況啦，咁我哋幫佢哋少少，唔知噶幾時佢哋幫翻我哋，或者最少咧佢俾個機會我哋去愛所以呢個咧即係值得我哋去思想，係嘛？第三咧，我覺得邊度係家咧？難民嘅尋找個家，菲律賓嘅兄弟姊妹咧，佢哋係home away from home， 係嘛？我哋嘅家，香港都唔係，我哋基督徒話乜嘢啊？天家咁所以等我哋咧，其實我哋都係難民某程度係咪？我哋都喺路上面希望的朝聖者所以唔怪得咧，教宗方濟各喺佢嘅詔書裏邊咧，邀請我哋咧，要為有需要嘅兄弟姊妹成為佢哋希望嘅標記為佢哋傳遞希望為配合禧年主題，教區由3月起，每個月都舉辦心靈朝聖之旅，各個朝聖地都有唔同嘅活動。